OK 好啦，咁啊到咗呢條就係 DSE 嘅題目嚟嘅，13年咁係Geometry Free Test 嘅第6條嚟嘅，咁亦都叫大家做嘅，咁主要可以睇到大家識唔識揾兩個面中間嘅角嘅。OK 咁一開頭 Angle BCM 呢啲好容易啦，咁我好快咁同大家做一次啦，21、28同埋35。咁其實如果咧你數感好咧，其實你知道係直角三角形嚟嘅，3、4、5，因為3比4比5直角 ，OK 乘咗7之後咪變咗21、28、35咯。咁但係你唔知都唔緊要，呢條冇乜影響嘅。咁如果你知嘅話，其實 Angle BCM 呢隻角就好簡單嘅啫。咁你要用 sin、cosine、tangent 嚟計嘅，咁可以咁做嘅。咁但係如果你唔知嘅話，你咪照做咯，用 cosine formula。OK 一樣計到嘅53.1度。咁記住啦，呢啲如果你喺做一條題目遇到呢啲即係唔靚嘅數字咧，記住 store 去 A 啦。譬如 OK 已經教咗點 store 啦，唔記得嘅話自己睇翻啦。好，第二啦，揾 CM， 睇翻 CM 呢個，我知道呢隻角啦而家。咁我知道兩條邊兩隻角75度呢隻，咁你即係知道埋呢隻啦。咁梗係用 sin formula 啦 ，sin CM 除 sin 180度減 A 嗰隻角減75度，就等於21除 sin 75度啦。OK， 咁所以 CM 咧就係17.1015 cm 啦。咁記住寫翻單位啦，雖然唔扣你分咁，但係印象好啲啦，俾人。OK， 咁呢個你可以 store B 啦。記住呢啲唔靚嘅答案通常 store， 因為你遲啲會有用嘅。OK， 咁去下邊啦。記住睇呢啲題目佢接起咗，你記住要沿住 BM 接啦。然後邊啲係原本張紙嚟㗎 ？CMB 同埋 BMA 啦，依條虛線 AC 咧，記住係冇嘢嘅，所以佢都特登用虛線啦，冇嘢嘅呢度係，即係只係幻想出嚟嘅啫。咁然之後你填翻頭先嘅嘢啦，17.1015啦，咁 MA 就係35減1015，咁即係17.8985啦。8985啊 ，sorry 啊，8985啦。BC 就係21啦 ，AB 28啦 ，BM 我係未知嘅。咁而你又知道呢隻角係75度喎 ，Angle CMB 呢隻摺紙話俾你知噶嘛，摺紙嗰度。而家條題目再話俾你聽 ，AMC 係107度，叫揾 AC， 好簡單啦呢個 ，OK。cosine formula 啦，又係。咁記住將你題目有嘅嘢你寫晒出嚟先，咁你就會好容易睇到你應該要用啲咩㗎啦。OK， 咁應該係28.13898。咁你依度如果你有入到計數機，其實就係即係 A 同埋35減 A 啫嘛。咁你咪打少好多字，又唔會驚打錯咯。OK， 最後呢 part 啦，咁其實我主要係想講呢 part 嘅啫。佢話有一點 line on BC such that MN is perpendicular to BC。咁我試下畫呢個先啦。OK。有冇畫得唔係咁好嘅？OK，MN 垂直 BC。而家問你嗰隻角係咪 BANM 咧？好啦，記住兩塊面點先係夾角咧？首先有條 common 嘅線啦，記住一定㗎啦。sorry 啊，跟
住你畫嗰兩條線，記住一定係垂直嘅，同嗰條紅色線 ，OK， 同紅色線垂直嘅。或者第二樣嘢咧，你亦都可以做嘅咧，就係畫咗一條線，跟住將佢 project 落個面度，咁其實係同一隻角嚟嘅，應該兩個方法都得。咁但係我哋中意用嘅就係兩條垂直線，因為個定義清楚啲。MN 垂直 BC，AN 垂直 BC。咁如果符合呢兩個條件咧，咁就係嗰隻角㗎啦，啱㗎啦。咁而家佢俾咗你㗎嘛，要 given 㗎嘛。咁然之後即係我哋要 prove 呢個啦。咁點 prove 咧？咁我哋通常都係 prove 一係 angle ANC 係咪90度啦。其實即係依個啦，定係 proof。咁你有兩種 proof 法嘅，咁一係就直接 proof 隻角，一係咧就 proof 依個。不是定理啱唔啱啦？咁我哋可以試下 proof 依個嘅。點樣 proof 咧？頭先講咗啦 ，MCB 嗰隻角你計咗噶嘛？子嗰度53.1度嚟噶嘛？係咪先？你睇翻 MCB 係接子嗰 part 嚟噶嘛？呢度嚟噶嘛？咁而家 MC 你有啦 ，MC 係17.1015啦。呢個就個 given， 咁所以 CN 就係 cosine，17.1015 cosine 53.1啦。咁就係10.2609嘅。OK， 10.2609，咁呢個啱噶啦， 10.2609。然之後而家 AC 嘅長度你有啦 ，AC 嘅長度28.13898 ，angle ACB 你又有啦，你有晒 AC、CB 同埋 AB 噶嘛？你睇翻 ACB，AC 就係28.13898，CB 係21，AB 係28，咁你揾到呢隻角咯。咁你用你嘅 cosine formula 揾啦。咁你應該67.6818度嘅。假設 if angle ANC 係90度 ，CN 點計啊？就係 AC cosine angle ACB 啦 ，AC cosine angle ACB 啦，咁即係28.13898 cosine 67.6818度啦。咁然之後個答案應該係10.6857嘅，咁就好明顯同你頭先個答案唔同啦。咁所以咧，你唯一可以解釋嘅咧就係呢個假設係錯嘅，咁所以 angle ANC 唔係90度啦，咁所以就唔係嗰隻角啦。OK， 就唔係 A、B、C 同埋 MCB 嗰隻角啦。Sorry 啊，睇得耐咗少少。OK， 咁所以今次個 summary 好簡單啫。一，記得寫翻晒 given 或者你計咗嘅嘢。喺幅圖度，或者喺圖嘅附近，即係如果唔係好關幅圖事嘅，你就寫附近。咁記住望，咁你喺諗嗰時望住幅圖，你就要諗到相關嘅嘢嘅。第二，今次學兩個面嘅角，咁我整個簡單啲嘅 ，OK。common size 先啦，第一步。第二步，畫條綠色線啦。第三步，喺同一點畫多條線，垂直。嗱，未必連到頂點㗎，記住，未必嘅。咁或者第二個方法咧，就係記住畫完之後咧，將 project 落去。咁呢隻角都係嘅。好啦，咁或者記住啦，其實你做咗第二步之後，你已經簡化咗係條
綠色線 ，sorry 啊，用錯色，綠色線同個面嘅夾角啦。咁上一段片教咗你點揾㗎啦 ，OK？其實你簡化緊條題目嘅啫，跟住你揾咗依條線之後，其實你再將佢簡化做兩條線中間嘅夾角，明唔明白？其實你一步一步咁簡化緊嘅。OK？咁今日教你嘅嘢係咁多啦。